其實我哋喺2024年咧，就係我哋第一次啦，西九文化區我哋係舉辦呢個香港國際文化高峰會議。咁呢個其實又好有標誌性嘅，好多海外嘅文化界，就有啲可能直情未嚟過香港啦。就算有嘅，可能佢哋亦都唔係對香港即係文化呢方面嗰個啲最新嘅情況啦。咁所以佢哋願意當時喺3月份嚟香港咧，其實對成個香港，無論係文化界啦，成日香港整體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嚟嘅。我哋除咗話舉辦呢個論壇之外，亦都喺當其時係同21個唔同嘅世界級嘅文化嘅設施咧，係簽咗一個意向書。後來呢個21項咧，就到今日最新咧，去到34項㗎啦。俾大家睇到就話，咦，我哋香港今日去到世界級呢個層面嘅，因為呢啲我哋同佢簽嘅意向書嘅國際嘅頂尖嘅機構肯同你簽，一定但係對你有個信心先啦，係咪？作為一個文化區或者我哋啲文化嘅設施，其實你可以話係一個初創嚟嘅啫。我哋都係全部都得個幾年嘅運作。我相信佢哋點解有信心咧？因為我哋啱啱開嘅啫嘛，而係對我哋嘅團隊嘅信心。因為我哋嘅團隊咧都係國際級，未嚟香港之前喺第度係有呢個經驗嘅。當其時簽咗咁多嘅意向書，當中有80%咧，最終而家係落實到嘅。咁呢個都好緊要，簽就簽啫，你做唔做到係另一件事啊嘛。雙方都有呢個嘅決心，去想做得成功嘅。而今一屆我哋係第2屆舉辦，咁我哋亦都有呢啲嘅講者嚟到香港同大家分享，西九文化區繼續透過我哋唔同嘅平台，我哋唔同嘅博物館啊、表演場地咧，去同我哋嘅國際伙伴啊，同埋內地嘅伙伴咧一齊去合作啦，將我哋香港作為呢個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呢個嘅角色更加鞏固咯。我哋今次咧亦都會喺趁呢個嘅論壇嘅期間咧，我哋都會簽10份啦嘅意向書啦。又包括有內地啦，有澳洲啦、德國啦、捷克啦，同埋英國。你見到都係好受歡迎，我哋即係唔同地方嘅嗰啲文化界咧，都好樂意同我哋去合作。我亦都相信呢個唔會就係停咗喺呢度嘅，因為我哋會繼續即係會同好多唔同地區嘅文化設施啦、啲機構咧繼續合作嘅。當中呢啲嘅協議啦，係有好多唔同層面嘅合作嘅。我哋同一時期有引進來，亦都有走出去嘅效果嘅。亦都有啲，譬如而家嚟緊，我哋傾緊，可能有啲就係我哋第一站嚟到香港，跟住先翻去內地唔同嘅博物館。咁呢個我相信咧會更加係恆常化。你見到越嚟越多好多嘅，其實係互惠嘅。M+ 博物館由我哋開館到今日，即係啱啱超過4年幾啦。我哋超過1000萬人次咧係嚟過我哋個博物館嘅。另外就係我哋嘅香港故宮博物館啦，20年都有超過100萬人次嚟過我哋。而最新我哋而家古埃及嘅演出啦，已經超過28萬人次咧係嚟參觀過呢個嘅展覽嘅。當然你話除咗喺視覺藝術之外，就喺表演藝術，我哋其實透過我哋2個唔同嘅表演場地啦，我哋過去1年咧，我哋超過900個唔同嘅節目都好受歡迎嘅。咁所以我諗喺好多數字上亦都表示睇到咧，我哋今日呢個西九文化區作為一個嘅文化嘅樞紐呢個角色咧，依然肯定係能夠達標嘅。咁當然始終嚟講，今日仲係一個起步階段，但係肯定喺咁短時間就已經係得到嘅業界嘅認同。成個3月咧都係一個文化週嚟嘅，差唔多係可以話全世界一個嘅家都會願意嚟去參加嘅活動。我哋除咗話我哋而家有呢個論壇之外啦，我哋有幾個好大型國際級嘅藝術拍賣嘅活動喺香港啦。咁所以點解全世界嘅文化人咧都會聚焦喺香港呢1-2個禮拜？咁呢個亦都顯示到即係話，當你嘅規模去到咁上下大咧，全世界有幾個好知名嘅一啲活動咧，佢哋1年可能會去幾個地方，主要嘅幾個地方，肯定香港而家已經係變為其中一個嘅地區嚟㗎啦。咁佢一定係會嚟。咁所以變咗，因為你有咁多人嚟咧，亦都會吸引好多全世界成個文化有關嘅氛圍啲人咧，都會嚟香港。咁所以香港喺個成個文化呢個嘅板塊咧，今日已經做到好似喺同我哋金融界類近。
我哋最新一個將會落成咧就係演藝中心啦。我哋其實有3個劇院嘅，我哋最大嗰個大劇院咧就一坐1450人啦，跟住仲有2間細啲嘅，一個就係600人，一個就係270人度啦嚇。咁我哋呢個綜合演藝中心係世界級、國際級水平嘅，所以我知道就好多團體啊，好多人願意咧租用我哋地方嚟去演出嘅。咁我好有信心呢個就會帶到好多嘅新嘅收入俾我哋添嘅嚇，即係可以話短期之內咧係最後一塊嘅我哋嘅文化嘅設施就會可以落成咗啦。咁當演藝呢個中心落成之後咧，我哋成個喺西九文化區入邊嗰個文化可建築嘅樓面咧，大概啱啱超過50%。另外就開始要趕快咧，就要喺一個商業方面啦，因為最終你都要令到成個文化區可以持續發展咧，你都要靠商業活動。你都要靠有啲商業嘅收入咧嚟去支撐成個文化方面嗰個嘅營運嘅經費嘅。咁最近亦都聽到我哋有啲世界級嘅金融機構咧，將會咧係會移師將來嘅辦公室係會嚟到呢度區嘅嚇。咁所以當你越嚟越多睇到啲人就話，咦？呢個除咗話一個文化區，亦都商業，仲有旅遊區，因為好多遊客係會嚟去我哋文化區去觀賞嗰啲唔同嘅節目啊，或者我哋嘅展出。所以大家開始最近呢幾日，因為有咗個新嘅新聞之後咧，開始都有人話，可能成個西九呢個區啊，即係新一個嘅香港嘅即係 CBD 市中心啦。其實係一定會咯，你好明顯睇到。只不過因為之前我哋好多啲仲喺度起緊啊，咁大家未睇到嘅啫。但係而家陸續我哋啲商業設施又起到啦。繼續我哋嚟緊明年我哋個演藝中心又會開啦，跟住再遲一啲，可能我哋嘅住宅項目亦都可以推出，咁所以好快脆，即係可能講緊都係10年之內嘅事啦。成個西九呢個地區咧係會煥然一新嘅，肯定係又增加咗好多人流。當你有夠人流咧，其他好多商業活動就會嚟嘅咯喎，包括餐飲好多。咁所以呢個係我好有信心啦，即係未來一個段時間咧，成個西九會俾到大家，俾到唔係就係香港人啦，我哋大灣區啊，我哋周區域嗰啲國家好多嘅遊客，佢就會吸引佢哋會嚟我哋呢個區度去消費去嚟參觀我哋嗰啲設施。